華生陪你談笑風生。大家好，今日非你常之榮好啊。幸啊，可以請到我哋嘅係英國嘅醫生陪大家講呢一個話題，亦都係我哋成年人啦。而家目前需要關注嘅一個事情就係憂鬱症啦。咁首先呢，我哋請我哋嘅醫生同大家打個招呼先。大家識唔識到佢係？知唔知道佢係邊個啊？嗯大家好啊，我姓魏嘅。我喺英國嗰度做 GP。就係大家經常去睇嘅。第一站，李醫生係第一站，好高興見到大家。你好啊，魏醫生。嗯咁我哋叫你阿 Paul 啦吓，好唔好啊？嗯親都冇問題切啲啊，嘅。親切啲。國寶醫生，非係我哋嘅國寶嚟噶吓。好，國寶醫生非常之歡迎你啊！多謝你百忙抽空啊，同我哋大家傾呢一個話題。咁我哋希望今日只不過係第一集第一次，咁以後咧陸續有嚟，咁就有賴於咧各個觀眾啦，俾我哋反饋啦，知道大家想聽啲乜嘢，同埋聽到咗我哋呢一個華聲嘅平台之後，對你哋有冇咩幫助？好，我哋而家嚟講下。咁大夫啊，大夫，我有病啊，大夫，快啲醫我有啦！有病就過嚟睇醫生喎。醫生係喺度等住你嘅。誒但係大夫啊，大夫，我唔知道自己咩病啊，我就係成日覺得自己好唔開心。咁到底係咩事咧？嗯，你最近有冇哦有咩生活變故啊？有咩其他嘅生活壓力啊？係啊，生活唔知覺得總之好似冇乜意義咁啊，覺得生活好似唔知想做乜咁，好似冇意義啊！哎呀，想死啦！請問呢啲哦，係咪係嘛？呢個係咪最典型嘅、最典型的憂鬱症的病人會說的話？係啊，係啊。係啊，佢哦，有啲病人仲經常會講，佢唔想出去啊，淨係踎上屋企啊。嗯一出到外邊見到人啊，佢又會好緊張啊，好焦慮啊，怕見到嗯人啊。好多症狀嘅，真係憂鬱症嘅病人。佢每個病人嘅情況唔一樣，佢來我哋睇嘅。誒好，你就頭先所講嘅就係好常見嘅一個表現方式嚟嘅。嗯嗯，咁有時就好難區別到底係咪憂鬱症嘅喎？有冇咩辦法可以確認啊？同或者斷診佢係憂鬱症，唔係其他，唔係心情唔好，嗯唔係焦慮。嗯，我哋會問好多問題嘅，比如憂鬱症嘅病人佢會好常見嘅一個症狀就係佢心情低落啊。嗯，佢嘅睡眠冇睡得好咧，經常係好夜先睡。躺喺床上好耐都冇睡得熟。嗯有啲就係另外一個極端，有啲人睡眠嘅時間好長，仲係一睡醒又想可以瞓覺嘅。佢有兩個極端嘅。仲有啲病人咧，佢又會出現嗰種比如胃口唔好啊，咩都唔想食啊。嗯或者有啲病人即係話佢佢對生活冇希望啊。對事情好似好多以前感興趣嘅事情啊，比如去運動啊，去打球啊，佢而家又冇咩興趣嘅。有時候經常去同朋友出去玩，而家又唔想去聯繫朋友嚟嘅。只係想踎喺屋企嗰度，但係踎喺屋企嗰度呢又冇咩事做喎。睇下電視又悶喎。好多好多症狀嘅，有啲人仲可以表現喺嗰度軀體症狀嘅。軀體症狀有啲人淨係感覺好攰啊，仲係懷疑呢度痛嗰度痛，譬如有胸痛啊，有肌肉痛啊，關節痛啊，總係感覺嗰度呢度痛。
不停去揾醫生，又冇揾得到咩原因，做醫生做好多檢查都冇揾到個咩原因。有時候我哋有啲病人來之後，我哋有時候都會問一下佢嘅心情點樣啊，你感覺點樣啊，最近點樣啊？然後引導佢哋講一啲其他嘅症狀嘅。嗯，嗯，其實好多症咁狀。除咗呢啲症狀之外，咁其實喺你嘅經驗入邊，咁我哋講緊成人嘅憂鬱症係咪18歲或以上，或者16歲或以上？咁其實喺邊一個年齡層比較容易有憂鬱症咧？哦，呢個即係話一般嚟講嘅話，常見嘅係比較中年人。中年人嘅壓力相對比較大，係癌症係一個風險因素嚇。而且因為而家嘅社會發展地，即係每個人嘅獨立性好強嘅。有啲老年人因為佢好多獨居嘅。朋友少嘅，特別係有時候我哋嘅華人，呢度嘅生活圈子比較少。由於孤獨造成一種憂鬱症，都好常見嘅。所以都係即係講中年人啦，大家都知啊，你同我都係中年人咯。我哋上有老下有小，我們就是那個夾心餅咯。我哋夾喺中間咯。你咁多嘢又要顧，你真係好，真係生活上真係好難啊。所以佢壓力冇辦法，又好難去抒發自己嘅壓力。尤其是我哋呢啲係屬於移民啦，咁唔喺自己原本嘅家庭或者原本嘅國家，所以我哋要面對嘅挑戰咧，我覺得係相當即係多咗一層㗎，因為我哋要諗嘅嘢，要承受嘅壓力係大咗一啲㗎。你睇至少啦嚇，如果你講喺翻自己嘅家鄉，咁有時忙，有時都可以有啲屋企人幫下。湊下小朋友，咁自己出去散下心。我哋喺呢度啊，係咪24小時都係自己湊仔？唔係湊仔就翻工，唔係翻工就不斷咁做嘢，不斷咁重複我哋嘅生活。所以呢個就係我覺得我哋喺我哋嘅華人圈子入邊咧，我睇到嘅一個現象啦。因為我哋冇人幫手我哋，不能喘氣啊，唞唔到氣，有時真係好難。呢個好常見，好常見。我係第一代移民，對於心理個心理壓力啊、生活嘅重擔啊、壓力嚟係好容易產生個心理崩潰嘅。我哋有時候都會碰到呢種情況。嗯，我覺得你哋華協喺呢一方面做咗好多工作啦。心理輔導各方面啊，我覺得喺呢種情況下嘅話，我哋誒可以揾一個宣泄嘅渠道，譬如話揾個時間培養下自己嘅興趣，做下其他嘅事情，譬如話參加華協嘅活動啊，華協咁多嘅豐富多彩活動。我都好中意參加啊，有時候就係冇時間嘅。培養自己興趣，把自己注意力不轉移一下，暫時轉移下去其他嘅地方，對我哋生活係比較好嘅，係減輕壓力一個比較好嘅方法。嗯。咁其實頭先咧，我已經睇過一啲數據嘅，咁發現咧喺威爾斯咧或者喺英格蘭咧，大部分去求診嘅咧都係女性比較多嘅喎。但喺佢入邊有寫，咁呢一個數據咧，好可能咧係因為男性咧唔嚟求診啫，佢哋唔嚟求助，所以大家會有一種污名化，係咪？覺得嗯。患咗憂鬱症啊，尤其是男人度，喂，我邊度可以患憂鬱症啊？感覺自己好似好突然之間好冇用咁樣。話你患憂鬱症啊？你身為一個男人，男人唔可以憂鬱症嘅咩？所以嗱，呢個係好常見嘅，特別係我哋嘅華人嘅文化傳統裏邊，我哋對於心理疾患係比較污名化嘅。英文叫 stigmatize。
我哋覺得好似心理疾病就好似呢個人唔正常一樣，呢樣好似精神一樣。其實心理憂鬱症心理疾病就好似我哋軀體疾病係一樣，只不過係暫時有啲唔舒服。只要你揾到適合嘅治療，揾醫生，你哋可以痊愈嘅，完完全全可以痊愈嘅。你一定要有信心呢個嘢。有興趣嘅係當地人，即係話白人中佢哋呢個心理嘅問題，佢哋係好睇得開嘅。即係話我覺得相對嚟講係男性可能係相對少啲，但係佢我哋對於我哋醫生嚟講，無論心理疾患或者軀體疾患對於我嚟講都係一樣嘅，都係一視同仁嘅。係嗯好多有心理疾患嘅人，佢嘅社會功能並冇損害，只不過有啲個別嘅有比較嚴重嘅生理疾患嘅呢，可能佢嘅生活功能可能有少少損傷，但係其他嘅大部分都可以正常工作、正常生活，問題冇大嘅。我哋而家嚟講下，咁喺呢個治療方面啊，咁一般上，我有時聽到啦發現有啲人咧，佢哋會覺得，哎呀，食藥都冇用噶啦，唔使食啦，因為呢個係心理病嚟噶嘛，你醫好個心咪得咯，唔使食藥噶啦，食藥得，即係我有傷身體啊，咁到底係點咧？呢個食藥係有用嘅，食藥確實係有用嘅，點係有用啊？醫即係話。生大夫講下嚟聽，點有用法？因為呢個憂鬱症我就講憂鬱症嚟舉例啦。憂鬱症佢有輕重之分，我哋有個評價嘅一個表，有個表嘅 PHQ-9。根據佢嘅評分嚟判斷佢嘅憂鬱症嘅輕重。嗯一般輕嘅嘢嘅呢，輕重嘅比較輕嘅憂鬱症譬如即係心情唔係幾好啊，即係話睡眠唔係幾好或者嗰個比較攰總係咁嘅攰冇有咩自殺傾向或者冇有其他嘅比較嚴重嘅自殺傾向嘅話，比較輕嘅話，一般嚟講唔使藥物都可以嘅。比嗯如多啲參加華協嘅活動多啲去見不同嘅人社交呢個係可以減輕我哋嘅孤獨嘅咁嘅一個非常好方法。另外一個比較好嘅方法就係鍛鍊身體運動運動佢唔單止可以係增長我哋嘅軀體健康。佢仲可以感滿增強我哋嘅心理健康嘅，佢可以提高一個佢對於我哋心理裏邊嘅身體裏邊嘅一個嗰啲 happy chemical，即係話佢可以使我哋運動可以使我哋快樂起來，快樂指你一數係嘛？定要記住。係有好多研究發現，經常運動嘅人得憂鬱症嘅情況係低好多嘅。仲有其我他嘅，仲有好多好多其他嘅方法，比如有啲人心理諮詢啦，你話做到好多啦，做真係好得非常多好忙。出色啦，係心理諮詢係一個有不同嘅心理諮詢，心理諮詢呢個一般嚟講輕嘅，就係呢一幾樣已經係可以使病人能夠恢復力㗎啦。多謝魏醫生為我哋話協咁打廣告。咁其實咧，我發現咧係嘅，因為英國呢度咧開始係有一種治療方式咧，如果係輕微嘅話，聽講好似係輕微嘅話咧，係佢會同你講，你去參加活動你比如嗯，話去種花係咪做 gardening 好似有係。咁嘅一種治療方式嘅喎。因為進化佢呢個其實係一種運動嘅一種，另外呢佢又培養你嘅興趣，培養你嘅興趣，仲有另外佢又即係話增強你嘅社交係嘛，socialize socialize 即係話見人傾偈學到個新嘅嘢使你嘅生活冇咁 boring，即係冇咁 冇咁 empty，悶啦。嗯。more meaningful，more fulfilled。
可以緩解憂鬱症嘅症狀，非常好我嘅。係啊，我真係覺得種花咧，gardening 咧真係好做園藝，因為咧我係由疫情嘅時候咧太得閒啦，冇嘢做啊，但係都係當時咧非常之壓力嘅，所以咧我就去種花咯，咁就愛上咗咯喎，一直種到而家，變咗哦，種花發燒友，係啊，但係我覺得真係有好多好處，好似就好真係正如頭先你咁講啊，以前我嗯嚟咧，我都覺得自己好被孤立啊，isolated，其實冇乜嗯朋友㗎。除嗯咗工作之外啦，你講有冇共同話題嘅人啦，共同愛好嘅人啦？嗯當我有咗呢個種花嘅園藝嘅呢一個愛好之後啊，我識得好多有同我共同愛好嘅人喎。你至少喺 Facebook 上面啊，你都會有同樣嗯，愛好嘅 group，咁你就會識到係大家分享資訊，大家分享心得。種花嘅時候，雖然花都會死啦，但係如果你成功嘅時候咧，哇，嗰個滿足感真係好大嘅，你會覺得哇，我要繼續做，我想越種越好咁。係啊，學到新嘅知識，把新嘅知識用到喺個實踐中，會感覺有好多成就感。呢種成就感可以係俾我哋帶嚟一種歡愉，呢種係一種憂鬱症嘅一種治療方法嘅。好常見。我哋實際上每個 GP surgery 佢哋有一個叫做 social prescribing，就係嗰種社會處方。翻譯成哦，社中文會處方，社會處方叫做 social prescribing。佢嗯，哋嘅嗰個social prescriber 咧，佢會組織好多活動，比如有運動啊。去跑步啊，去搞義務活動啊。佢好多嘢可以使你冇即係把你拉出你屋企，同你一齊去，大家一齊去做不同嘅事情。佢好我哋一般嚟講，如果係興嘅話，我哋都會去轉診去嗰度嘅。佢有電話嘅，有 email 嘅。你一嗯你一你一打個電話過去，幾時有活動啊？佢哋就會嗯，同你一齊去嘅，非常好嘅，非常好嘅。好，你如果係需要呢種活動嘅話，你同你嘅 GP 講，GP 每個 GP 都有嘅，係威士嘅啦。好。據我所知。social prescribing 好，我會記低以後咧，我哋嘅 community member 問我哋社區嘅人問我咧，我會同佢講，你可以去揀呢一個方式。咁我哋嚟講翻嗯下頭先咧，我哋講呢一個憂鬱症咧，有啲人咧認為佢係心理病，咁其實佢係咪真係單單心理病？咁佢其實咪都係一個 physical illness 而導致我有憂鬱症，或者我身體有病而導致我憂鬱，或者缺有嘅。咗乜嘢，身體缺咗乜嘢而導致我憂鬱。有嘅。呢種情況係比較常見嘅。比如有啲人佢嗯佢有慢性嘅疾病。比如有癌症啊。突然間發現心理壓力好大。有啲人呢，佢有心臟病，呢種心臟病係要長期食藥。而且症狀不能完全消失，佢會受到好大嘅心理壓力。呢種情況係會好常見嘅。呢種情況嘅話，除咗我頭先所講嘅呢種治療，我哋會根據病人嘅嗰種需求，佢嘅症狀嘅嚴重性，我哋會同佢共同決定採取一個治療方案嘅。嗯我哋根據呢種情況綜合判斷。有時候我哋會俾抗憂鬱嘅藥嘅。嗯，嗯，抗憂好，鬱藥好多情況下都係有效嘅。好，咁我頭先睇個數據啊，話其實咧男性同女性得到憂鬱症咧，其實男性咧自殺嘅呢一個機率咧，比女性高3倍喎，嚇到我。我睇喺威爾斯嗯。呢度，點解男性會選擇自殺，而且仲高出咁多？所以佢哋嘅壓力係咪其實比女性更大？所以佢哋承受唔住。呢個嘢佢有呢種性別嘅區別。因為相對嚟講，女性有咩唔舒服，佢中意講出來，但係我哋男人唔係幾中意講。嗯嗯特別有啲文化裏邊嘅文化背景嘅，比如我哋華人。有好多時候我哋唔中意講。
我哋係踎喺心裏邊，逼到嗰個已經達到極點嚟㗎，先一下子爆發哦，所以呢種情況下好容易走極端，而且男人有時候可能飲酒可能偏離多啲，即係話有時候不良方式可能即係無論男女，我哋個別人都有啲不良嘅生活方式，有時候我哋飲酒啊，可能因為飲酒係一種使我哋憂鬱嘅物質嘅，我哋哦，飲酒嘅時候，雖然我哋飲酒係飲嘅時候好舒服，但係佢飲酒過後，佢會使我哋個心情會更加低落嘅，所以佢啊，係佢係原來係咁㗎。佢可以促使我哋憂鬱嘅，但係大家飲酒嘅佢唔時候好 會憂鬱，high 㗎喎。係飲酒嘅時候，有好多人以為飲酒佢係使我哋忘記一切過去嘅煩惱，其實唔係。當時飲嘅時候，我哋醉就係有時候 high 嘅時候，係飲，但係過後佢會使我哋嘅憂鬱症更加嚴重嘅。所以咁呢種情況下，我哋都係建議嗰啲病人少飲酒，減少飲酒或者戒酒，會對佢嘅所以借酒消愁咧係唔 work 嘅，所以大家唔好再係。借酒消愁啦。如果你問我話一杯啤酒，都不如我嗰個錢啊攞去買多一棵花嚟種好過啦。係啊，啱嘅，啱嘅。又去買呢個 membership 啊，gym 嘅 membership 啊，多啲啱啱啱，旅遊啊，就好啊。即係話出去散下心比較好噶。有時嗯，候出去見下不同嘅地方，行下又會使我咁嗬，哋心情會更加好啲。係喎，呢個又係我又發現啦。嗯我哋嘅社區入邊，華人社區入邊啊，你睇下，其實威爾斯好靚噶，好多靚景嗯啊，好多好多地方啊，我覺嗯，得好多華人冇去過噶喎，到處都去，我到處都去，哇，睇到哇咁多靚景，即係影咗相啊，po 上 Facebook 啊，點解？哇，呢個邊度嚟㗎？我講嚇邊度？威爾斯咯，嚇咁靚嘅冇見過噶喎，喺我住咗幾十年，我都唔知道有咁嘅地方啊。哦，係啊，咁我真係覺得我其實特別想咧。開一個係男性嘅或者男人嘅呢一個 get together，咁咧比較適合男人嘅一個可以出嚟 social 社交嘅一個平台咯，係女係啊，即係講媽媽嘅女性嘅都好多啦，真係即係相對嚟講，一個屬於男性嘅咧真係好少有，但係一時我又諗啊。我哋男人如果喺埋一齊咧，又唔知要傾乜嘅喎，所以呢個又係一個好大嘅問題，所以一定要揾做運動啲嘢做。係最好嘅。你哋話協搞咗咁多活動，羽毛球啊、網嗯，球啊，真係，呢個，就算係水平冇幾好，只要去參加就得嚟嘅。嗯好，所以最緊要咧都係要多啲出嚟社交，呢個對身心靈健康都好大嘅幫助，同埋嗯，係，即係講重新識更多人啦，識新嘅朋友啦，係咪？我覺得識新嘅朋友咧都會刺激到我哋嘅，譬如話我哋識到個新嘅朋友，即係講會通過交流啊，大家互相可以分享一啲幫助一啲資訊，你會聽到哦，原來呢個某人佢都經歷過我經歷嘅嘢，誒，原來佢都行過我行過嘅路，咁咧會更加鼓勵我自己。哦，咁其實我都唔係咁孤獨嘅，咁其實好多人都同我處境差唔多嘅啫，咁大家都係可以咁過啦生活，咁大家要繼續努力咁咯，大家互相扶持，我覺得有一個咁嘅作用係啊，喺入邊。係啊，多啲出去見下不同嘅人，就算係初次見面，可能講嘅話題可能唔係幾多，或者就可以去參加你哋華協嗰啲活動，咁先見得多啲，慢慢傾偈就多啲，係嘛？非常好嘅，我好中意你哋華協嘅。好嗯，thank you，thank you，我嗯，諗住突然之間我哋不如一齊去釣魚咯，大家唔使講嘢。非常好啊。好，大家可以即係睇下有冇機會，大家去多一個活嗯動，又嗯適合男性嘅活動。嗯咁好啊。咁今日呢個話題，你仲有冇乜嘢要提醒大家？嗯。係，我就想同大家講，呢個憂鬱症係一個好常見一個疾病，就好似我哋
咳嗽啊，肚唔舒服嘅一樣好常見嘅疾病，而且係可以治療嘅，亦可以痊癒嘅疾病。醫生對呢個嚟講係冇有歧視嘅。我哋基本上每天都會碰到呢種呢啲病人。如果你係感覺你心理唔係幾舒服，心情低落，或者有咩其他嘅生活嘅不易嘅地方，你可以去揾我哋嘅醫生。我哋嘅 GP 有好多資源可以提供俾你嘅，好多嘅社會資源可以提供俾你嘅華人。我哋亦有好多嘅，比如如果係你係心理感覺太低落嘅，好似覺得生活冇意義嘅，你有自傷嘅一種傾向，你可以揾我哋，亦可以打111，然後選擇嗰個第二項選擇。嗰個電話裏邊嘅人係一個受過心理訓練嘅嗰啲專家嘅，呢個係24小時係通嘅。你如果係覺得確實係受唔到你打電話俾佢哋，佢哋會提供幫助嘅。千祈冇以為你有心理疾患，人哋會歧視你，冇嘅。英國呢個社會係比較寬容一個社會，係只要你去尋找幫助，你會得到幫助嘅。英國呢度有好多好多嘅嗰啲慈善機構，佢可以提供好多免費嘅心理諮詢。比如個 Mind Mind，每個城市都有不同嘅電話，你可以喺個 Google 嗰度一搜索。嗯佢可以提供嗰啲佢心理諮詢，提供6次啊、12次啊。佢根據你嘅不同嘅需要，可以提供俾你幫助。如果佢哋覺得你要揾我哋嘅醫生，揾我哋醫生係好歡迎、好樂意去見你哋嘅，好樂意去幫助你哋嘅。千祈冇把心理嘅壓力壓到最後，即係扛唔過嚟嘅，你先去揾。就算你係扛唔過嚟，亦一樣要揾，隨時都要去揾醫生。係憂鬱症係可以治療。多謝魏醫生咁苦口婆心為大家呼籲大家，如果有覺得有需要就去求醫啦嚇。所以冇人會尤其是喺英國，冇人會歧視你噶。你講憂鬱症啊，個都有啦，大家應該要好似好正常啊。有憂鬱症應該要變成一個咁嘅話題。冇哇，好正常啊，好普遍啦。咁咧，大家就唔會咁驚啊，俾人知道。係啊，有時啊，我講到呢個話題啊，有時聽到朋友坐喺度，朋友聽到朋友講啊，一講到呢個3個字啊，放細聲啲個，好似驚到我聽，好似驚到身邊人聽到咁。唉，好驚咩啫？佢講憂鬱症啫嘛，係啊，邊個冇啊？應該你淨有邊個冇啊？唔係邊個有啊？係邊個冇啊？個個人都生活都唔容易噶嘛，所以我覺得實在太正常。千祈冇事擔心去揾醫生，即係話你所有嘅隱私都係受到保護嘅，冇會傳出嚟，你會受到比較好嘅照顧嘅。另外一個嘅話，有一個好常用嘅一種網上一個心理諮詢，即係話你有個叫做 Silver Cloud，Silver Cloud 就係威士嗰度，佢有一個網上，佢提供一個網上嘅一種諮詢，佢唔係有人同你傾偈嗰種網上諮詢，即係話你睇嗰個信息，按照信息嘅提示係完成佢建議你做嘅事情，佢會。實際上就係一種 CBT 就係 Cognitive Behavior Therapy 認知行為治療，係一個比較常見嘅一種心理治療方式，一種心理諮詢方式。佢可以對我哋嘅佢可以教我哋點樣處理嗰種我哋嘅心理問題，我哋點樣理解，佢係好有用嘅。你講到呢一種所有嘅服務啊，我突然之間諗到一個問題，就係語言嘅問題。咁佢哋有冇提供翻譯啊？有，就算我哋 GP 我哋都有，係唔使病人唔花費
係我哋係免費提供。如果心理諮詢嘅話，心理諮詢可能有啲機構，但係如果係 NHS 嘅機構嘅話，基本上都有嘅。都有，都有嘅。係佢會打電話俾嗰啲翻譯者，佢幫你翻譯嘅。嗯。嗯係啊，如果大家真係需要揾其他嘅機構得幫助，但係佢哋冇翻譯嘅話，我哋都好歡迎大家嚟揾華協，咁我哋都係可以幫大家提供呢一個翻譯嘅服務啦。好，嗯今日非常之多謝我哋嘅嗯我哋嘅國寶，嗯我講仲有細路仔嘅嗰啲年輕人嘅 teenager 嘅嗰啲心理疾病如果你哋覺得你嘅細路仔心理上有咩唔舒服，亦可以揾醫生嘅。我哋亦經常碰到呢樣，都係可以治療嚇。所以有問題揾醫生，你會得到幫助。雖然細路仔都會有憂鬱症，有有咁我哋要點識別小朋友嘅憂鬱症咧？呢個以後先講。我以後先講，呢個好好好，係身上症啊，狀症狀同我哋成人都係有啲相似相似嘅。啊，細路仔呢就比較少用藥，我哋一般嚟講心理諮詢或者social prescribing 都係嗯，可以得到一個非常好嘅效果。所以我係。覺得個 keyword 咧就係要提早干預，你知道咧嗯就要快啲干預，咁就提早可以治好你自己嘅家人，所以呢嗯個大家一定要注意啦。嗯咁鼓勵你嘅屋企人，如果你發現佢哋情緒低落，咁可以鼓勵佢哋去求助、去求醫。好，今日我哋真係好多謝黎國寶醫生俾我哋講咗咁多有關憂鬱症嘅資訊，對大家希望咧都有幫助嘅。咁歡迎大家留言啦，話俾我哋知你仲想聽到有關邊一方面嘅資訊，咁我哋都可以請倪醫生咧俾大家解答一下嘅。咁我哋希望下次再見啦喎。好多謝晒，多謝偉協嘅機會。OK，拜拜拜。拜拜拜。